經過見到呢間4房5廁嘅 pool villa 原來搞掂咗啦。咁佢喺嗰度咧已經有間即係好地道嗰啲餐廳啦呢度。咁我哋而家入間屋度睇下先。咁呢一間係一間4房5廁全套廁全新嘅 pool villa 嚟嘅。睇下呢個咩門，我都唔知呢個咩門。我呢個雜物房嚟嘅，sorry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。咁呢間係琴日啱啱先開嘅啫。咁個泳池就喺中間，但係佢有個怪之處，就係用咗鐵嘅石滑梯，咁就會有少少熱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嚟呢度一層呢，有一個浸水池，小朋友玩啱晒啦。咁有兩張沙灘椅喺度啦。呢間屋都幾靚，全新4房5廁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個廳度睇下先啦。咁佢呢個呢就有卡拉 OK 系統嘅。咁呢度出邊都有個位坐啦。我哋而家入個廳度睇下先。咁個廳呢就有張飯台啦、電磁爐啦，同埋佢有個卡拉 OK 喺度嘅。咁卡拉 OK 呢，佢係有個卡拉 OK 系統嘅。咁點歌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咁呢度就唔使用 YouTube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睇下啲房先。咁咧呢度樓下咧有個公家嘅廁所嘅。咁我哋去咗公家嘅廁所先。呢個就係公家個廁所喺樓下泳池隔離，但係就冇沖涼嘅。咁佢有2間房喺地下，2間房要上樓上。咁同埋有個洗衣房，有個洗衣機同埋有個乾衣機。咁因為有一間房佢執緊啊，咁我就咁係咁影下。係咁咁我照入去。咁呢度咧就有2張單人床拼埋一齊啦。咁佢全部都有套廁，全部都有電視機，佢仲要係乾濕分離嘅。石油卡。咁佢睡袍啊、拖鞋啊，全部都會有嘅。咁我哋而家係樓下嘅第1間房。咁樓下嘅第2間房就喺另外嗰邊。呢個上滑梯咧，應該都係夜晚先好玩嘅，立 pat pat。好，咁呢度咧都有2張沙灘椅。咁呢度就係樓下嘅第2間房，佢全部都會係得1張雙人床嘅啫。係頭先嗰個有2張單人床拍埋，咁全部都會係有自己嘅套廁噶啦。睡袍同埋拖鞋啦、電視機啦，廁所係乾濕分離，呢邊沖涼，跟住呢邊就係廁所嚟嘅。咁我哋而家上樓上就仲有2間房嘅，有個小朋友喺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上樓上嘅2間房。其實啲房咧基本上都係差唔多，不過橫掂都係就睇埋啦。影呢間屋真係幾靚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係樓上嘅第1間房啦。哎呀，都係1張雙人床啦，都有自己嘅電視機啦、睡袍啦、拖鞋啦。咦？呢個就冇乾濕分離，不過都有個嘢阻住嘅。好，睇埋。咁我哋睇下風景先。嗱，咁其實呢一間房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1張雙人床啦。咁其實格局都係一樣噶啦。咁我而家落去兜多個圈，咁我哋就下次見啦。
呢間係一間全新嘅4房5次全套次 pool villa，咁佢位置會喺中天嗰邊嘅。其實去翻Outlet咧，應該大約都係10分鐘車程到嘅。呢間都算係一間幾方便嘅 pool villa 嚟嘅，係咯。咁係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